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之前我哋睇樓嘅過程啦，到今日真係買到呢間屋啦。咁成個流程係點樣去成功咁樣咧，係逼到翻嚟咧？咁我哋咧就今日會喺呢段片慢慢咁由頭到尾同大家詳細咁樣去分享嘅。咩啫？係啦，我哋開頭係 bid 唔到嗰間我哋好中意嘅屋嘅，咁我哋係需要乜嘢？係啦，咁咧如果你未睇過之前嗰段片咧，喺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啦。咁呢段片咧就講過我哋點樣去 bid 唔到嗰間屋，同埋嗰間屋個樣啦，同埋個價錢咧，都喺嗰段片嗰度咧有提及到嘅。如果你想去買一間屋咧，喺加拿大咧，尤其係溫哥華呢度咧，你係需要先做一樣嘢叫做 pre-approval 先嘅。咁呢一樣嘢咧係咩嚟嘅咧？係當你想買一間屋嘅時候咧，你要問銀行去貸款咧。咁銀行咧要同你做一個評估，睇下你借貸能力啦，同埋還款能力。先問咗你一啲資料，譬如你喺呢度做嘢嘅年薪啊，同埋你有幾多嘅單 payment 可以俾到啊。咁做咗呢一份評估咧，可以話到俾你聽，銀行可以借到幾多錢俾你。通常可以借到幾多啊？以我記得好似係年薪嘅係咪5倍到嘅？5倍到啦。5倍其實真係好少，好似嚟緊又會再收緊添。係啦。咁我哋後尾開頭我哋係睇 time house 嘅，我記得。但係後尾點解會睇 house 啊？個利率低咗啦，佢平咗。即係佢而家係做緊銀行俾我哋1.2幾嘅。係咩？係好係啊。1.34啊，差唔多1.2幾定1.3幾咁樣啦，好低嘅。咁即係其實淨係供款都慳翻可能幾百蚊一個月啦，因為個利率低咗。係啊。再加上有呢個新移民政策。係啦，同大家講啊，我哋終於攞 PR 啦，不過我哋未拍片同大家講。係啊，其實都一段時間㗎啦。咁我哋攞咗 PR 睇屋都睇咗差唔多半年以上先睇。其實喺未攞 PR 之前，我哋已經不停咁睇屋㗎啦。但係睇唔啱。咁其實係攞咗呢個省提名咧，就已經可以豁免個海外買家稅。但係我哋又唔想搏，所以我哋咧就齋睇下區域啊，睇下間隔啊咁樣。咁睇都睇咗成1年啦，係嘛？差唔多。咁其實我哋已經有經驗啦，睇樓。咁加上而家咁嘅利率低啦，咁又覺得有新移民政策，因為新移民政策你俾35% 首期就可以㗎啦。簡單睇下年薪，睇下收入就 OK。係啦，簡單嘅好多嘢都。既然係咁，不如買 house 啦。咁始終個地都係自己，咁將來可能升值能力又高啲咁樣。係因為住個 time house 都覺得。其實上上落落行成3層都辛苦嘅，同埋就算行有啲係舊式啲2層嘅 time house 咧，雖然行少啲路，但係個感覺就係同隔離屋黐得太埋，係啦，冇乜嗰個私人空間啦。係啦，由我哋睇到開頭睇樓睇到最後買咧嘅時候咧，係完全係兩個世界嚟嘅。開頭係即係唔係冇乜人睇，跟住到中段咧，有啲 time house 我哋睇中嘅啲 time house 咧，都已經第一日去睇啫，佢啱啱 open house 話已經賣咗啦，咁樣又買唔到，好誇張。係啦，咁到後尾睇 house 嘅時候係癲咗咁樣，咁所以我哋最後其實而家買呢間屋，老實講唔係話好中意或者好滿意咁樣嘅。即係之前我哋睇嗰間屋，即係我上一段片講咧，即係108萬買咗啲咩屋嘅嗰段片，其實嗰間屋其實我哋係差唔多都 perfect 咁中意㗎啦。雖然有少少問題，係啦，結構上有少少問題，不過唔講啦呢度。咁但係咧，嗰間屋整體嚟講，如果我哋買到，我哋會開心咁買到呢間屋，係咪？係啊。係。咁當然呢間屋都係唔錯啦，即係其實叫做上咗車先咯。係咯，上車先咯。啦我哋嗰間 bid 唔到啦，其實我哋都打定輸數之後嗰啲咧，都有機會買唔到㗎啦。咁之後我哋睇咗4-5間，咁呢一間係。稍為好啲咯，係咯，稍為好啲。咁因為同一區喺 Poco 咧，其實好似已經冇乜盤啊，可能而家會多翻好多嘅。係而家多咗好多。嗰陣時我哋睇嘅時候，真係冇乜人放盤，所以個咧好多人想買，咁咪搶咯。係啦，因為供不應求啊嘛。你諗下要搶喎，我哋淨係睇屋啊，都成10幾20批人嚟睇啊。要約時間，要 book appointment 咧，每個 appointment 只可以睇15分鐘，睇完即閃嗰啲咧。有幾間屋嘅直情係好似溶爛啦，係咪？但係都成幾十人。係啊，都好多人嚟睇咯。然之後最後翻樓係嗰啲屋都比佢個 listing price 仲要高，佢先賣得出咯。係啊，咁跟住我哋呢間屋咧都係高過 listing price 先買到嘅。
其實我哋覺得唔係好值㗎，但係冇辦法。係啊。係啊，個市係咁。好啦，咁我哋咧開頭咧，我哋係有 subject to finance 啦，即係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借到錢先買嘅。第二咧就係 subject to 呢個 house inspection 嘅，咁即係要 make sure 間屋驗咗之後冇問題，我哋覺得 OK，我哋先會買啦。咁其實首先我哋開頭去爭屋搶屋嘅時候係兩個 subject 都有落，因為我哋都要 make sure 我哋係真係借到錢，我哋好驚估唔足價或者爭少少，咁最後要自己揞好多錢出嚟，咁樣失咗預算就唔好啦。House inspection 我哋都覺得需要嘅，因為at least要驗一驗結構啊、漏水嗰啲嘢，即係我哋唔想買到間屋翻嚟執餐死咁樣，或者係有好多溶溶爛爛唔知點樣解決嘅問題，因為都係第一次買屋啊嘛，同埋呢啲係木屋嚟嘅，始終嗰個結構性係間屋都好唔一樣，所以要睇嘅呢啲嘢都。我哋買嘅時候都已經知道，如果你有 subject 咧，幾乎咧個業主係都唔會諗你㗎啦。係啦，咁如果你個 subject 係 to 呢個 house inspection，其實可以提早叫做偷步驗屋啦，即係喺你要落 bid 之前，你可以驗咗先嘅，但係你嗰嚿錢就要自己俾啦。無論你買唔買到間屋都好啦，你都要俾嗰個驗屋嘅錢啦。咁可能幾百蚊都 affordable 嘅，係咪先？咁就叫做買個機會咁樣去 bid 間屋咁樣咯。咁跟住到我哋而家買呢一間屋嘅時候呢，知道呢，如果真係落 subject to finance，因為銀行批要成個星期㗎嘛，即係如果你攞咗個 offer，個業主要等呢一個星期，基本上係冇乜可能㗎啦。好少，可能10個 case 裏面得1個半個 case 係會有呢啲屋主係會接受你 subject to finance，所以我哋最後都冇落呢個 subject， 為咗買間屋。我哋呢間屋呢，好似話幾個人爭，但係我哋入咗頭2㗎嘛，即係佢會咁樣講俾你聽咯。係咯，即係我哋要諗究竟我哋出幾多錢，個業主先會諗你咧，即係先可以排到去頭1、2名咧。咁我哋又要同個 agent，即係同我哋嘅 realtor 去傾完之後真係落啦，落完之後仲要等喎。哦，係啊！呢間屋比較得意嘅，就係個屋主呢，佢話呢，如果到時大家差唔多價呢，佢會睇你落幾多 deposit，即係價高者得啦。如果你落得多 deposit，就會有機會攞到間屋。有誠意啲咯，咁。係啦，佢就要睇你嘅誠意，所以我哋嗰時基本上 deposit 係落5%嘅，係咪啊？係啊。我哋好似落咗10%定係10幾啊？唔記得咗。12好似。係啦，因為我哋本身嚿錢都預咗去俾首期嘅，咁所以算啦。咁反正嗰支咪落多啲咯，係咪先？冇所謂，咁我哋就落多咗。譬如呢間屋我哋俾多咗100幾萬咁樣啦，我哋落 bid 嘅時候呢，我哋係落咗比呢間屋原本個 asking price 高10% 嘅，大概係啦。咁然之後佢呢就好似話同對家呢係一樣價錢，所以我哋等咗好耐都未有回收。咁然之後佢就問我哋會唔會加？係咯。跟住佢聽到嘅時候都嬲啊！加多少少。咪住先，我哋聽到時候已經勁嬲，即係心諗已經係一樣㗎啦。咁你睇下邊個落 deposit 咪俾邊個咯？佢又唔係喎，佢又要問下你會唔會加，即係考你心理戰啊嗰啲嘢啦，係啊。咁然之後我哋最後諗住齊頭啦，可能俾多2000蚊佢啦，咁樣即係齊頭咁。係啦，跟住最後講完之後呢，佢又改咗嗰個 offer 啦。咁之後佢又再等啦，等咗好耐都未有回收喎。咁原來最後好似真係同對家係同價嘅，一樣價錢。咁然之後呢，好似話屋主最後因為我哋俾得多 deposit，所以就我哋贏咗咯。咁我就買咗啦，咁樣咯。係啊，佢喊啦。咁呢度就係新屋個後花園啦，同埋個玻璃屋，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嘢要搞。我哋仲未搬入嚟㗎，仲搬緊。係，我哋而家仲未搬入嚟咯，可能仲有個零月，因為好多嘢要執啊、維修啊咁，因為始終間屋都有翻30年歷史㗎啦，係啊，所以執咯，勁多嘢要執。淨係掃個地，整個抹一抹個車房，都抹咗2日。又諗住油，又諗住換廁所咁樣，其實咧就好似唔係好多咁大，因為地方都叫大，所以其實係好花時間。咁仲要搞埋舊屋喎，舊屋啲嘢都要執㗎嘛，係咪先？仲要湊住個豆釘咧。你睇下，我哋頭先就係因為佢瞓着咗，我哋先有時間拍呢段片俾大家睇。到時咧真係執好咧，再拍段 home tour 俾大家睇。我知大家已經係等咗好耐㗎啦，唔好意思，我哋自己都因為真係太忙啦，根本而家拍片嘅時間你睇到㗎啦，咁樣點拍啫？係咪先？仲要剪片嗰樣嘢，真係唔好意思。咁希望大家等待。